外套咧，佢個 design 好正，佢係做咗呢個咁樣嘅 flare 立體 waffle 邊手袖，呢個都 waffle，但係唔會好大嚿咯，咁所以就唔會顯到你個人好腫脹。因為有時好大嚿咧，如果胸有啲肉咧已經好脹好聖誕樹，佢係會偏向接近你身體嘅曲線，然之後有少少浪漫頹頹地嘅 feel。咁你可以襯褲啊、喇叭褲嗰啲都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去到我哋呢啲咁嘅秋冬日子，我哋想扮女仔 holiday feel 少少，尤其嗰啲情人節啊或者聖誕新年咧，你可以咁樣襯翻條裙咧都 OK 嘅。咁啊，成個 total look 係咁樣。咁佢係有少少羊毛成分啦，好輕薄，已經好暖。咁我哋入面淨係簡單着一件就得，同埋咧佢個彈性係好鬆身嘅，唔會話好繃緊你啦。你自己亦都可以再隨意地開多幾粒紐。